頭先我哋咪講緊我哋嗰個腦筋急轉彎入邊有好多人格系統嘅，每個人格系統都令到我哋覺得有啲嘢唔開心啊！譬如嗰個憤怒就係源自細個俾人打啊，嗰個驚慌可能就係細個俾人嚇啊，咁然之後就好努力想好唔同嘅方法想改善自己嘅系統啊，後來發現原來冇得救喎。咁好啦，我哋諗一諗，咁呢啲人格系統其實係啲咩呢？其實就有好多自我分裂嘅人格咯，每個人格入邊都有佢嘅故事咯。你諗下頭先嗰個嘅短片，如果憤怒佢望住阿女咁樣，佢覺得咁樣即係唔尊重我，即係咪？咁但係如果嗰個喜悅嘅揸飛，你覺得唔係，咁阿女冇嘢啫嘛，咁你就發現咧，唔同嘅人格系統，佢哋嘅觀點係可以互相矛盾到黐晒線嘅，即係根本即係冇共通點嘅。你嘅睇法同佢嘅睇法完全唔一樣。咁如果我將你嘅腦全部翻開，咁你就發現你入邊有好多嘢㗎，就係咁啦。就係有人問你：哎呀，你個頭嗰扎嘢咩嚟㗎？冇，我腦嗰啲諗嘢，我個腦嘅思想咯咁樣。嗱，呢幅圖咧，我真係好喜歡佢畫得真係好好㗎嚇，即係佢能量真係好到位嘅。有一種英文就係：哇，嗰啲乜撚嘢嚟㗎？即係用廣東話翻譯下。咁就俾你知，其實我哋每人都有一大串嘢嘅。即係阿 Pinky 行埋嚟問啊，阿 Sir， 我要跟住我都唔知答唔答你好。咁我就話俾你知啦，呢一層嘢咧，就係頭先我所講，你入邊嘅無限嘅人格分裂、種族、家庭、文化嘅制約，你萬世輪迴嘅記憶，全部都喺後邊。而你可以花幾耐去處理啊？你可以用幾多錢去治療啊？前世催眠都俾你學埋啦，咁你想點啊？道術、法術、念經符咒、哈利波特你都識啦，你改得幾多？我仲要講緊，仲有人類無意識嘅悲傷大海，仲有萬物生物嘅集體能量喎，我都未同你講。我曾經有一個前世係埃及做精油嘅精油師，我能夠聽到動植物嘅聲音㗎。咁嗰世我做咩呢？嗰世我因為咗入皇宮，可以贏得榮華富貴，可以迎娶我宮外嘅女朋友，我好後生就入咗宮，跟住一世都出唔到嚟。到我老嘅時候已經係50、60歲一個肥佬，我再冇出過個埃及嘅皇宮。我雖然喺宮入邊有一定程度上嘅職位同埋地位富貴，但係我一生唔開心。跟住同我做前世催眠嘅嗰個同學仔，佢話：你不如將呢一世嘅超能力攞翻嚟啦！嗰一世就係我可以聽到植物嘅講嘅聲音啊，即係我知道佢哋講乜嘢，咁我就知道佢哋可以點用，可以做啲咩精油啦。跟住我同我個同學講：我唔想，我話我夠啦。我今世就係因為識聽佢哋講嘢，所以我嘅青春白白喺度宮入邊咁多年。我唔想再聽到植物嘅任何聲音。咁我嗰刻我突然間好嬲咁樣大喝一聲喺我宮嗰個植物嘅倉庫入邊，大喝聲之後咧，所有植物突然間唔講嘢，跟住我開始喊，跟住突然間有棵菜咧同我講嘢，佢話咧，其實我哋嘅植物啦，冇你哋人類咁貪婪，我哋需要嘅營養我哋會吸取。但係當我哋嘅生命去到結束，我哋會將所有營養回饋翻大地，唔似你哋人類咁樣唔肚餓又攞去食，用唔晒又會搶。我突然間咩時候？你條菜嚟嘅，仲喺度講嘢咁樣嚇。跟住佢話：我帶你去睇下大自然。突然間，我進入咗一個原始森林嘅地方，入邊完全係好似阿凡達嘅嗰啲景地。然之後佢開始同我講，佢話：你知唔知你身體你嘅左手係嚟自我哋呢啲樹葉㗎？我咩意思啊？佢話：你唔記得咗你呢3年半都係食素咩？我係喎。佢話：你食呢棵菜，呢棵菜將會進入你嘅身體，然之後 chemical breakdown 變成能量，最後會製造細胞成為你身體一部分。咁即係換句説話講，你未食之前呢個叫做菜，但係1個月後佢將會成為你隻手。即係話，你食嘅任何食物，
其實就係你未來嘅身體一部分。佢話：如果你知道你前面嘅呢棵菜就係你嘅眼，你會對佢冇禮貌嗎？你會對佢浪費嗎？跟住我突然間呆咗。跟住佢話：其實你哋人類有好多嘢係唔需要食呢啲補充品。佢話：因為你哋根本冇感恩嘅心。如果你願意去感恩任何你食嘅食物，知道佢就係未來去榮耀你嘅身體，成為你身體一部分，同你繼續將生命延續落去，你嘅未來兄弟姊妹，你嘅手腳嘅話，你只要感恩我哋嘅存在，我哋入邊嘅能量將會被你嘅感恩完全釋放，你就可以第一次完全發揮到我哋每一個食物真正神聖嘅能量。而佢話：你哋係唔需要食嗰啲無謂嘅補充品。跟住我同佢講：咁食肉啦。佢話：如果你知道任何嘅肉，你仍然用呢份心態感恩，你就可以淨化到佢作為動物本能被虐殺、被虐待嘅所有傷痛。佢仍然會因為你嘅感恩，馬上轉化成為神聖嘅意識，去成就你嘅生命。佢會好高興進入你嘅身體，轉化成為你嘅手腳，以另一個形態去體驗生命。跟住我問：咁農藥呢？我唔知點解嗰陣時會問咁多問題啊！佢話農藥同樣，只要你感恩食物，呢啲藥就會離開，唔會殘留喺你嘅身體。跟住我呆咗，我話：我冇諗過條菜食咁多嘢。咁我想同你講嘅係咩呢？宇宙仲有好多你根本連聽都未聽過嘅智慧，現今科學可以解釋嘅嘢，膚淺到不得了。如果你知道宇宙有幾大，你就會明白，仲有無數嘅東西根本你唔懂。而我想話俾你知，你呢個人腦載住人類作為宇宙起初至到而家嘅一切記憶，我個腦似乎載住好多嘢，多到似乎一世都唔會處理得到。咁我突然間呢幅圖我就諗：Oh shit！ 入邊有咁多嘢，咁點算呢？咁我就突然間開始質疑。咁多嘅嘢幾時搞得掂呢？個個都咁真實，我喺入邊究竟要碌幾耐啊？個個都係我喎！突然間諗，我唔想再做後邊嗰層嘢啦，都唔知搞幾耐。我突然間開始對於我呢個 identity 冇興趣啦。我唔想再做呢個我嘅概念啊，因為我就追住下低咁多樣嘢嘛，而根本走唔出嚟嘅。咁我突然間開始冇興趣再去發掘我係乜，我連呢個我都唔想要啦。開始好奇怪嘅感覺出現，就係我唔想做嗰個我。咁我問：咁而家我見到入邊好多我，咁如果我見到嗰個我，咁我呢個係邊個？如果我見到電影入邊嘅我，咁我知道電影入邊有好多輪迴嘅故事啦。咁但係而家睇緊呢啲輪迴嗰個觀眾係邊個？咁我就開始慢慢對於呢個我有一定程度覺知，就係我開始冇咁容易認同。如果我唔想做我，咁呢個係邊個呢？呢個係邊個呢？直至到有一次喺深圳嘅一個課程嘅體驗，嗰個老師第一次帶我睇到我個腦其實全部載住都係我嘅自我概念嘅思想，而自我概念嘅思想根本都唔係真正嘅我。嗰次我第一次好似俾人哋咚
由我沒完沒了嘅故事嗰一層嘢入邊，突然間撞咗我出嚟。我突然間見到，我見到我有故事，但係我唔等同我嘅故事。我見到我有思想，但係我唔等於我嘅思想。我見到我有情緒，但係我唔等於我嘅情緒。我係比我嘅故事、思想、情緒更偉大嘅存在。究竟呢個係邊個咧？我第一次開始有一個叫做 awakening experience， 就係覺醒嘅體驗。嗰刻我突然間boom撞咗出嚟，即係話我由我億萬嘅人格系統突然間褪咗出嚟。我見到我有億萬個人格系統，嗰個全部都係何志堅、何志堅、千萬世何志堅。跟住我點樣咧？我進入呢個感覺，突然間由我嘅人格系統空出咗嚟，我突然間知道全部都係我，全部都唔係我。我既就係萬有嘅一切，而萬有嘅一切又係我。我既係嗰啲形象記憶，但係同時亦都係佢哋內在嘅嗰個永恆。我會第一次形容嗰個係一個好奇怪嘅感覺，就係嗰啲佛經成日講色即是空，空即色嘅感覺。我第一次嘅感覺係咩咧？我會話我就係你，你就係我，我唔係我，你亦都唔係你。突然間有好多奇怪嘅語句喺我腦入邊跳出，其中一句我都而家仲記得嘅就係：是佛非佛，無佛即佛。一大扎呢啲以前喺禪書成日出嗰啲，不斷咁湧出嚟，係一個好奇怪嘅感覺。咁我當時其實唔知，我只係覺得咁得意嘅呢個感覺。呢個感覺就係我乜嘢都唔係，又好似咩都係喎。咁但係當然好快就咁就翻落去啦，即係跌翻落嗰啲 shit 嗰度啦嚇。跟住咧，耐唔耐又有一兩次嘅體驗，又係突然間由所有故事醒出嚟咧，係一個咁嘅感覺。有同冇，睇到同埋睇唔到，好似係重疊嘅，即係咁得意嘅，即係有冇冇㗎啦咁樣。跟住又開始有呢個感覺，就係呢啲係不斷喺個腦入邊出嚟嘅一啲説話，而真係好有 feel，就係我不曾生，又何曾死？我無所住，故亦無所往；我無所求，故亦無所失。我係邊個呢？我就係萬有，我就係永恆，我就係生命，我就係嗰個無邊際嘅意識。突然間，叮，停咗。呢個係冇辦法用語言去表達，但係呢個係一個好實際、真正嘅體驗。要 prepare 今次嘅 talk， 最難嘅部分就係最尾，我點樣可以講呢？我可以用好多理論去講，但係終極可以傳達到呢個感覺，我只可以喺嗰個位置入邊，將嗰個頻率讓你去感受。呢個係我終於覺醒於我嘅輪迴大夢。我知道我過去只不過跌咗落去嗰啲故事入邊，沒完沒了咁樣演唔同故事嘅戲。我突然間知道，原來我唔係嗰啲戲。我係我輪迴億萬嘅自我概念故事背後嘅舞台，我唔係嗰套戲。嗰個舞台承載住億萬嘅記憶，億萬年前在，而家在，永恆都在。
我從來係嗰個宇宙舞台永恆嘅背景。有一晚我做冥想，我就喺冥想狀態入邊又進入翻呢個我就係永恆萬有背後嘅背景。突然間喺我腦海有啲影像出嚟，就係我突然間諗翻一件事，突然間我腦海咧嗰個事情就會突然間呈現喺我腦海入邊。咁突然間我諗第二件事咧，哎呀！突然間第二件事又呈現喺我面前，咁就好奇怪。我感覺係當我諗嘅時候咧，有啲嗰啲叫做 conscious particle， 即係啲能量粒子咧，突然間凝聚變咗一個實體嘅事件或者嘅時空出嚟。咁我就覺得就好似睇劇咁，好奇怪咩嚟嘅？我係諗我諗乜嗰啲粒子就會聚合翻個情景俾我睇，咁奇怪嘅。咁如果我諗翻起人類嘅歷史，所有我聽過故事咁會點啊？咁一諗喺我腦入邊有千萬個情景，即刻嗰啲粒子凝聚，咁凝聚。跟住我突然間嗰刻就知道，哦，原來一切都係按照我嘅意念如何，嗰個時空實相就會被創造出嚟。原來我嘅意念就會決定我嘅實相咁樣。原來宇宙嘅萬物完全係回應你嘅意念，你嘅意念如何，你嘅實相就如何。原來係堅嘅咁。原來萬有佢只係隨你嘅意念聚合呈現出嚟。所以如果你終於覺醒於你嘅本源，咁你就會點呢？你可以係嗰件事又得，唔係又得。即係話，如果我要 buy 呢個輪迴，咁我咪用我意念創造我喺入邊啊，係咪？但如果唔係咁點啊？咁我咪醒翻出嚟，嗰啲嘢咪消失咯。咁如果咁講，如果你覺醒於呢個位置咧，生死已經唔會干擾你嘅。所以如果你知道達摩其中一個故事就係、是、達摩最後佢喺中土傳法，最後嗰一幕係有啲歹徒將佢放火燒，燒完之後嗰啲歹徒見到達摩企咗喺出面，因為達摩呢啲完全驗證悟於宇宙萬物嘅，佢已經好清楚呢個身體只不過係佢嘅意念果相。而甚至再極端啲，當你完全進入覺醒於呢啲宇宙大夢，去到你嘅生命肉身已經唔會再受。咁所以喺西方呢個係一個好爭論性嘅觀點。如果你唔同意嘅，你可以唔同意。即係話你就會明白，當一個人完全覺醒於自己係永恆萬有生命，如耶穌基督一般，佢係可以翻生。佢根本就唔會受二元生老病死所控制。呢個係一個最終極，你嘅靈魂進化去到最後，你終於回歸翻我乜嘢都唔係，我亦乜嘢都係。我係萬有嘅一切，萬有亦都係我無處不在，我無所不能。你就係嗰個無限嘅意識，無限嘅創造，無限嘅物質，可以創造整個宇宙嘅萬物。而當你完全覺醒於呢個狀態，你就會知道，你就係呢張凳，呢張凳亦都係你。你會見到每一個人，知道你就係我，我就係你。當一個完全覺醒於呢個狀態，佢個心入邊係充滿喜悅，因為佢無所求，無所失，佢任何時候都係萬有嘅圓滿。而每一個生命嘅物體，佢都會愛㗎。佛陀佢對於眾生萬物都係慈悲嘅。耶穌基督對住任何嘅一個人，佢都係可以愛嘅。
佢嘅教導係愛你嘅敵人如愛你嘅親人一樣。當你知道佢係邊個嘅話，如果你可以知道萬有與你同在，你係唔可能去憎恨任何一個人，你亦都唔可以傷害一個人，你亦都唔可能再會有唔開心。你任何時候都喺嗰個神聖嘅永恆喜悅與萬有恩典同在。你嘅身體佢成為承載恩典、傳播慈悲同愛嘅容器，等於耶穌基督在世，佢嘅肉身只係去傳真理；佛陀在世嘅49年，佢嘅肉身只係去傳智慧嘅佛法。讓你日日有一日，你終於明白你本源嘅實相，就係嗰個萬有背後嘅永恆。你就等於佛陀所講嘅離苦得樂，等於耶穌基督講，你終於知道咩叫做永恆，咩叫做生命。呢個係一個好極致終極嘅覺醒。如果你能夠明白每一個宗教背後講緊嘅目的地都係呢一個，有好多唔同近年覺醒嘅世界嘅名人，佢哋有好多唔同嘅教導。其中呢個叫 Eckhart Tolle， 大約喺10年前，佢喺歐美非常有名地教導開悟。佢講嘅就係、你只不過係暫時透過人嘅身份去呈現，而你本名叫做宇宙。又或者頭先我所講嘅佛陀，佢講緊嘅就係、當你完全覺醒於你就係萬有嘅一切，你自然就唔會再受生老病死嘅幻象所牽制。除此之外，仲有一行禪師，佢嘅教導都係一樣。呢個房間冇偶然，呢啲字畫全部都係一行禪師嘅字畫嚟嘅。佢講緊嘅就係 You have enough， 你從來都係圓滿具足，你無所缺，無所失。This is it， 這裡就是你而家就已經喺萬有嘅一切入邊。如果你唔係跌咗落你嘅夢嘅話，你會記得我從來冇離開過永恆，所以我從來都係圓滿具足。又或者佢講 Happiness is here and now。當你體驗你嘅本質，你就終於明白，我原來從來冇離開過屋企嗰個永恆萬有嘅本源。所以呢時呢刻就係、所以有好多教導，例如叫做 The Power of Now， 當下的力量。甚至我一路講，呢度頭先有一紮同學，佢係基督教係咪？如果基督教、天主教，你會知道伊甸園嘅故事就係夏娃亞當睡着了，睡着了嘅意思就係佢一睡就跌咗落去自己嗰紮 shit 嘅入邊啊！當佢有一日亞當一擘發大眼，佢就記咗，原來我從來冇離開過天堂喎，原來我發緊夢啫。如果有一日你由你跌咗落凡間嘅嗰個夢完全甦醒嘅話，你就會有一日張開你真正神聖嘅眼，終於知道原來我從來冇離開過宇宙嘅大愛，以前在，而家在，未來永恆，一直都在。